咩問題先啊，等等啊。然之後我哋都等下睇下咩人仲未入嚟啊，等個2-3分鐘咁咯。然之後我哋先開始今日呢堂課。呢堂課咧，我哋就會講下咩係股市嘅週期。然之後你就可以判斷下而家係喺股市嘅咩階段啦，亦或者佢就會起啊，定或者佢會接落嚟會跌啊，都我哋睇下點咯。今堂課之後咧，你就識得睇點樣去睇呢一個股市係咩階段，然之後而家到底我哋做啲咩？如果你有股嘅話，我哋點樣去處理咧？或者你而家係空手冇咩股喺身嘅話，我去接啦，定係我等佢跌啦，或者係嗱嗱聲衝入去啦，係咪？有好多唔同嘅部署嘅。到我哋都係會分下咩階段，我哋去做啲咩嘢，然之後有咩信號啊，有咩 signal 去俾我哋睇下，到底而家係咩階段嘅。除咗嗰啲數據之外咧，你都可以從嗰啲生活習慣嗰度睇到嗰啲信號嘅，就好似你巴剎嗰度菜市場嗰度嗰啲 auntie uncle 啊。如果佢哋而家嗌你去買 Bitcoin， 你就知道 Bitcoin 係好撚高咗㗎啦。sorry。如果佢嗌你去買 Bitcoin， 你就知道其實嗰啲人全部係冇呢啲投資知識嘅。如果你知道佢哋而家係好熱咗，嗰個市場好熱咗，佢就好大概率會轉啦，會跌啦。之前從嗰個6萬幾跌落嚟都係咁樣。嗰陣時我啲朋友之前全部冇投資過呢啲 Bitcoin 嘅，呢啲咧，佢全部都嗌我去投資 Bitcoin， 嗌我投資 BNB 啊嗰啲，買嗰啲cryptocurrency啦。從佢哋嗌我去買嗰陣咧，就跌得好慘啦。我有好多啲朋友係而家彈翻起身啦，但係佢哋之前呢2年就覺得慘啲啦，嗰啲鐳全部喺嗰個 Bitcoin 嗰度困住咗啦。時間差唔多啦，我哋就開始今日呢堂課。然之後你可以嗌我 J 咧，我啲朋友都嗌我係 J 嘅。今日呢堂課就係輕鬆接力呢個美股嘅週期啊。其實唔止係美股嘅週期，你都可以用嚟睇下你嗰度嗰啲股市啦，香港嘅、日本嘅、大陸嘅，或者係虛擬貨幣啊，多都得嘅，冇問題嘅。你就可以從嗰啲生活嘅呢個信號嗰度睇到呢個市場會有轉折嘅呢個信號啊。咁樣我哋今日呢堂課就講下，大概佢係分成幾個階段，然之後每一個階段係有咩特徵。都係一個免責聲明先，因為我哋呢堂課淨係教學嘅啫，我哋係唔會對任何嘅呢個投資決定負責任嘅。咁樣我哋就開始我哋呢堂課。其實好簡單嘅，股市嘅週期咧，其實淨係得4個階段嘅啫。如果你有諗過點解嗰個股市有陣時會上有落，其實呢個現象咧，同我哋每一年經歷過呢啲春夏秋冬係非常之相似嘅。我哋睇下呢張圖啦，我哋都係用呢個春夏秋冬嚟比喻嘅。就好似呢個4季更替咁樣啦。其實股市都有佢自己嘅呢個規律同埋佢嘅週期嘅。第一個階段咧就係擴張期，擴張期即係嗰個牛市嘅嗰個初期。呢個時候咧就好似春天咁樣啦，萬物復甦咁啊，全部都起翻身，然之後開始起啊，嗰個市場開始熱就開始起啦。嗰個市場就開始見到希望啦，然之後嗰個投資者嗰個信心就逐漸咁樣恢復啦。第二個階段就係呢個繁榮期啊，即係牛市嘅末期，就好似春天就好似夏天開花結果咁，嗰個股市一片繁榮，嗰個投資者嗰啲情緒啊十分之高漲啊，
就係呢陣時你就會發現，其實你身邊嗰啲親戚朋友全部都入咗股市，呢個就係一個好好嘅一個信號啊！但係呢個時候就係我特別小心嘅呢一個時候啦。而家到底係繁榮期啊，定係收縮期？我哋之後會睇下點啊。但係而家肯定仲係第一個階段，就係呢個擴張期啦。擴張期已經過咗好耐啦。而家嗰個股市已經係一個算係高位啦，但係高處未必最高嘅，係咪？然之後第三個階段咧就係呢個收縮期。收縮期咧，即係嗰個熊市嘅呢個初期，佢已經過咗牛市啦，而家就從牛市轉做熊市啦 ，bull to bear。然之後呢個時候咧，就好似秋天落葉咁樣啦，嗰個市場就開始調整啦，嗰個投資嘅氣氛就越變越差。你開始見到有某啲股啊，就係嗰個 Big Seven 啊開始跌咗，然之後佢就會帶其他嗰啲細嘅股一齊跌。其實都係咁樣嘅，就好似crypto 咁啦。如果係愛跌嘅話，就一定係 Bitcoin 同埋 Ethereum 跌咗先嘅。然之後佢就帶其他嗰啲細 coin 一齊咁樣跌。到你如果又一路睇落嚟嘅話，你就發現其實佢哋都係跟大隊嘅，跟嗰個大佬嘅。到股市都係一樣嘅，嗰啲細嘅股全部都要跟住嗰啲大嘅股嚟喐嘅。到而家你已經去見到嗰個其實有一啲啲一啲啲跡象嘅，就係嗰個 Tesla。之前如果你有跟我哋嘅呢個 Bitcoin Group 嘅話，就會睇到喺嗰個 Tesla 跌咗落嚟之後，佢反彈上翻去430嗰陣，我哋其實已經有表示過要做落嘅呢個跡象啦。到其實嗰度我哋已經開始部署咁樣點樣去做落嘅。然之後最後一個階段咧，就係呢個衰退期，即係嗰個熊市嘅末期。然之後就好似冬天咁樣啦，好凍嘅，全部人心灰意冷。然之後嗰個市場一片冰冷。但係其實呢個就係一個好好嘅階段，去準備下一個cycle，下一個週期。喺嗰個衰退期嗰陣咧，其實就係一個好好嘅時間去捉翻嗰啲之後會大漲嗰啲股份啦，嗰啲股票啦。到呢啲市場嘅信號咧，其實唔單止係喺嗰個市場度可以睇到嘅，我哋都可以從嗰啲日常生活啊，嗰啲政府嘅呢啲政策啊，同埋嗰啲經濟嘅數據入邊睇到嗰啲信號嘅。都作為一個精明嘅投資者，其實我哋要睇清楚呢啲信號，我發現到呢啲信號究竟代表住乜嘢信息，然之後我哋就可以適當咁樣作出一啲明智一啲嘅決定啦，投資決定啦，一係減倉啦，一係就加倉，係咪？就唔會好似之前咁樣，我啲朋友咁樣俾嗰個 Bitcoin trap 咗，即足足2年啊！就有就如果嗰陣時睇到呢啲跡象嘅話，呢啲信號嘅話，佢哋就會直頭減倉啦，然之後喺下低先接翻啦，嗰個1萬幾嗰陣先接翻啦，咁樣佢哋賺得更多，即係唔係好似而家咁賺一啲啲啫啦，係咪？仲運咗2年，一啲都唔值得。好啦，咁樣係有4個週期嘛？一個週期係有4個呢個階段，然之後我哋嚟睇下每一個階段其實係有咩跡象咧，有咩特徵咧？第一個就係嗰個擴張期啦，即係牛市嘅初期。到我哋嚟講下呢個擴張期咧，各位就知道啦，擴張期咧，其實佢係喺邊度會發生？即係喺嗰個市場觸底反彈嗰陣先至會出現嘅。到呢個時候咧，其實第一個信號就係嗰個經濟開始回暖啦。但係大部分嘅投資者都係有一個好謹慎嘅一個態度啊！佢哋望住先，唔愛入場先，就好似我哋呢啲人啦。但係其實聰明嘅人咧，已經入咗場㗎啦。佢哋唔會等你哋之後先至喺中途落上場嘅，中途衝上去嘅。到佢哋已經開始部署咗，然之後已經入咗場，等住之後上漲嘅。然之後佢哋就會開始質疑啊，呢啲反彈係咪曇花一現咧？就出或者
者係我哋講嘅 dead cat bounce 啦，dead cat rebound 死貓反彈啦。但係呢個時候，嗰啲聰明嘅呢啲資金咧，已經靜雞雞咁樣啦，入咗場啦。所以如果你愛發現呢啲聰明嘅基金係幾時入場嘅咧，其實你可以睇下嗰啲大頭喺度，喺大投行喺度做緊啲咩啊？嗰啲嗰啲巴菲特啊，佢哋係加緊倉啊，定係減緊倉啊？如果佢哋靜靜雞咁樣加倉嘅話，你就知道其實佢哋已經部署好啦。咁樣我哋就可以睇到啲咩信息咧？第一個咧，其實就係嗰個經濟復甦嗰方面咧。其實我哋可以睇到佢哋嘅嗰個本地嘅嗰個生產總值啊，即係嗰個 GDP 嘅嗰個進落嘅速度啊，開始由跌轉升啦，就佢哋嘅經濟開始回暖啦。然之後佢哋嗰個製造業嗰個 PMI 嗰個Producer Manufacturing Index 就開始上升翻50以上啦，就代表住呢個市場呢個經濟開始擴張嘅，就佢哋生產更多嘅嘢，然之後佢哋開始用更多嘅鋁，呢個係一個好好嘅信息，代表住呢個成個市場係回暖翻嘅。第二個咧就係嗰個政府嘅政策啦。嗰個政府嘅政策咧就可以喺呢個階段咧，其實政府通常會推出咩咧？就係推出啲唔同嘅刺激政策啊，例如減息，例如推出嗰啲財政嘅呢啲刺激嘅呢啲措施啦，又或者放寬嗰啲監管嘅呢啲政策，嚟鼓勵你哋呢啲企業嘅發展嘅。所以其實減息就係一個好明確嘅一個信號啦。由舊年開始啦，2024年嘅6月，佢哋就開始減息啦。其實嗰陣時就係一個好明確嘅信號，代表住呢個牛市嘅初期就發生咗啦。然之後係，如果你係喺嗰陣時入場嘅話咧，而家你已經達到盤滿缽滿啦。嗰陣時嗰個 Bitcoin 啊，淨係喺20幾千嘅啫，都好平嘅。而家你已經翻咗5倍啦。點解我一直講 Bitcoin 咧？其實我有一啲係有一啲。第二個就係OK 講咗嗰啲政策，講咗個經濟啦。然之後我哋就嚟講第三個日常嘅生活嘅變化。你就開始見到你哋身邊嗰啲朋友啦，就開始講下轉工啦，講下創業啦，佢哋就開始見到嗰啲商場嘅嗰啲人流就變得越嚟越多啦。所以呢啲其實都係嗰啲經濟開始復甦嘅呢啲表現嚟嘅。所以如果你見到你周圍啲朋友開始講下幾時去轉工啊，定係幾時去創業啊，咁呢啲係一個好明確嘅一個信號啦。但係呢個都係 depends 你喺嘅國家啦。如果你係喺馬來西亞嘅話，其實你就會見到好多人其實每一日都講緊轉工嘅，呢個係一個好 common 嘅嘢嚟嘅。就最後一個其實就係嗰個市場方面啦，你會見到嗰啲股票嘅嗰個成交量一路咁樣升，一路咁樣升，然之後嗰啲大型嘅嗰啲大哥龍頭啊 Big Seven 就開始帶住嗰啲細嘅一路咁樣升啦。咁樣呢個市場嘅呢個氛圍啊，都由嗰啲悲觀轉到樂觀啦，因為開始有人賺緊鐳啦。然之後嗰啲輸咧嗰啲人咧，困喺好高位嗰啲人咧，就開始有一啲希望會反彈上翻去佢個位啦。點解我話而家呢個階段嗰啲聰明嘅資金啊，係靜雞雞入場嘅最好時刻？其實如果你係聰明嘅話，你就知道喺嗰個市場仲未恢復翻呢個信心嗰陣咧，其實就係一個最好嘅一個入市嘅時間。其實就係舊年嘅4月到6月咁樣，其實佢哋嗰一階段係一個最好嘅階段入場嘅，因為我哋已經喺度估緊會唔會減息啦。其實係一個好明確嘅一個信號嚟嘅。係啊，咁如果你已經靜雞雞入咗場啦，然之後你就會享受得到一個非常之大嘅一個起漲啦。而家可能已經賺到好多啦，然之後
可以慢慢部署咁樣點樣去退休啊，早啲退休。咁樣而家呢個階段咧，其實最好就做咩？就係、逐步咁樣建倉，揀一啲有質素啲嘅一啲企業啦。其實如果你唔識基本面嘅話，其實好簡單嘅啫。你直頭望落嗰啲龍頭啊，就係、是、嗰個 industry 最 top 嗰幾隻，其實嗰啲就代表住佢係嗰個成個行業最好嗰幾隻㗎啦。你唔使揀咁多，你直頭揀嗰幾隻就得㗎啦，或者 big seller 都啦，冇問題嘅。然之後，你都可以揀下科技股啊，因為每一次牛市嚟嗰陣，其實科技股都係飆得最犀利嗰隻。但係你記住喺呢個階段，你唔好一次過入大市喎，我哋分段咁樣部署。點解咧？因為呢陣時咧，其實嗰個市場仲有可能會有波動嘅，所以你分段咁樣買入咧，就會平衡翻你呢個風險啦。因為點解？如果你係喺舊年買入嘅話咧，4月到6月買入嘅話咧，你就會發現，如果你一輪過入晒去，然之後6月嗰陣佢係冇減息嘅，咁你就夠力啦，你就冇咗子彈啦，冇子彈剩啦，然之後佢再跌你都唔可以加倉，冇位加倉。好啦，呢個就係第一個階段。喺呢個階段咧，就要睇下政府做啲咩，周圍啲人做啲咩嘢，然之後就可以分段咁樣買入。第二個階段，繁榮嘅階段，即係牛市嘅末期，嗰啲經濟數據咧就持續上好㗎啦。然之後你就睇到，你睇下呢度有4個係咪？係啦，其實大家諗下，如果呢個市場去到呢個階段咧，就好似一個大 party 咁樣，人人都好開心，人人都彈緊鐳嘅，覺得彈鐳係好容易嘅，唔使做工嘅，因為佢是但揾一隻股抌入去，佢隔日就彈咗鐳啦。呢個時候咧，就人人都好開心嘅。尤其是係嗰啲買入 Tesla、Nvidia 嗰啲人啊，之前我哋唱緊 AI 嗰陣咧，其實你喺每一日入場，你其實都係彈鐳嘅。就呢個股市就一片繁榮啦。然之後點買點贏係好簡單嘅，但就發現賺錢係好簡單嘅，你唔使喺度做成日啊，對住你啲老細朋友啊，嗰啲同事啊，成日啊，對住你啲客戶啊，係咪？然之後你就會睇到嗰啲新聞報導啊，新聞報導就每一日都係報好消息嘅。呢個公司彈鐳，嗰個公司又彈鐳，全部公司都彈鐳，就係冇一啲壞消息，全部都係好消息嘅。然之後其實之前有啲信號啦，就係連嗰個美國大選啊，佢哋嗰個新政府都係支持crypto嘅，支持呢啲虛擬貨幣嘅，都呢啲都係全部都係好消息嘅，全部消息都喺度 push 緊呢個市場，就講緊嗰啲市場會無限咁樣升啦，高位唔算高，仲有更高啊，就開始有好多人已經入咗場之後，唔知點樣出啊，因為佢哋望唔到嗰個頂啊。但係咧，其實呢個時候咧，嗰個風險已經好大啦，因為其實而家有一啲朋友咧已經困住咗㗎啦，尤其是係嗰個 Tesla 同埋 Nvidia 啦，佢哋其實係買喺好高嘅位嘅，然之後而家係其實輸咗幾大筆㗎啦，但係而家 Nvidia 反彈上翻佢哋嘛，因為嗰個跌息整到佢哋大跌啦，然之後佢哋而家就慢慢咁樣反彈上翻起嚟啦。我哋就同大家分析下呢個階段其實有咩信號要注意啊！等陣先，我飲啖水先。首先就睇下呢個經濟數據啦。嗰個經濟數據咧就係各大企業佢哋嗰啲盈利就大幅咁樣飆升啦。然之後嗰個失業率啊就持續咁樣回落，冇人失業，全部人都有工作，全部人都好開心。然之後開始融鐳啦，嗰啲通脹就開始抬頭啦。然之後你就睇到嗰個表面其實係好靚，睇落每間公司都係彈緊鐳嘅，但係其實呢個係一個經濟過熱嘅一個跡象。第二就要留意住嗰個央行嘅呢個態度嘅轉變。
當你見到嗰個央行開始討論緊加息嗰陣，從減息轉做加息嗰陣，你就要特別咁樣小心同埋留意啦。點解咧？因為呢個代表住呢個央行開始擔心嗰個經濟過熱，然之後會令到嗰個通脹失控。然之後最明顯嘅咧就係第三點，周邊人嘅呢啲投資嘅熱情，佢哋嗰啲反應啊。當你朝早翻到公司嗰陣咧，你就見到茶水間嗰度人人喺度講緊股票啦。然之後平時冇咩接觸呢啲投資嘅呢啲親戚朋友，全部都問你點樣開戶、點樣買股票嗰陣，你就特別要小心啦。因為呢個係一個股市過熱嘅呢個跡象嚟嘅。點解咁講呢？因為當呢啲全部冇經驗嘅人都覺得賺錢好容易嗰陣咧，其實就係一個股市最危險嘅時候啦。因為呢啲人其實佢哋冇咩經驗啦，然之後佢哋一路咁樣衝，一路咁樣衝，跟住買，然之後你就發現其實佢哋已經係末班車㗎啦。佢哋周不時其實每一個週期之後都係一大班人係韞喺呢度嘅。然之後最後一個就要注意嘅就係嗰個市場嘅信息啦，其實就係嗰個散戶嘅呢個交易量係暴升嘅。然之後唯一個嗰啲基本面差嗰啲股票啊，就係我哋講嗰啲妖股或者係垃圾股，都係照樣咁樣升嘅。佢哋係唔理嗰啲基本面嘅。然之後好多嗰啲公司啊就爭住去上市啊，好多 IPO 啦。然之後呢啲全部都係一個股市過熱嘅呢個表現嚟嘅。然之後呢一個階段，我哋點樣去部署呢？其實最緊要嘅就係我哋保持冷靜，然之後唔愛追高，唔愛跟風。高位嘅嘢我哋唔愛買，等佢跌咗我哋先買，就係咁簡單。然之後你愛等佢嘅可以調整下你嘅投資嘅呢個比重啦，嗰個 position 啦，個 portfolio 啦，點樣講呢？其實你可以調去你嘅基金去買嗰啲比較防禦性強嗰啲，好似能源股啊，好似食物啊，係咪？麥當勞、Coca-Cola 啊，呢啲點解佢哋防禦性強呢？因為就算嗰個成個環境唔好嗰陣，人哋都愛食㗎嘛，係咪？呢啲就係必需品啦。或者你可以將你啲基金呢啲資金轉去黃金啦，黃金都幾唔錯㗎，因為呢啲係一個好 risk adverse 嘅一個 asset 嚟嘅。就同埋醫療股啊，醫療股都唔錯㗎，病咗一定可以睇病㗎嘛，係咪？呢啲全部都係必需品嚟嘅。然之後你要記住呢一句嘢就係、股市最旺嗰陣咧，其實就係最危險嗰陣啦。我俾呢啲興奮、呢啲亢奮嘅呢啲情緒影響你自己嘅判斷。我有自己嘅呢啲投資嘅策略啦，就保持理性嘅。然之後第三個階段收縮期，熊市嘅初期，到呢個其實就係開始股市就開始跌啦，開始回調啦。有啲股票咧已經跌緊啦。然之後你哋就會發現好多投資者、好多嗰啲交易員啦，佢哋就攬住佢哋啲股份，然之後有一個幻覺、幻想咧，就覺得跌咗就會反彈翻起身嚟㗎，係咪？佢唔會跌到底嘅，已經喺底部咗嘅，佢哋而家會反彈嘅，遲早會升翻上嚟嘅。呢啲就係佢哋嘅幻覺啦。但係你哋我睇清楚啊！如果呢啲係一啲好明確嘅一啲事情嘅信號嚟嘅，你唔可以俾你嗰啲你自己嗰啲 portfolio 影響你自己嘅判斷。所以我哋分析下喺呢個熊市嘅開頭有咩信號啊？首先第一個就係我啲經濟指標啊，就開始減嗰個進長嘅速度啦，到嗰啲企業就開始越賺越少鐳，唔係講佢哋唔賺鐳，係比起一開始反彈嗰陣咧，佢哋就開始賺得更少啦。人哋就開始用少啲鐳去買嘢啦，買嗰啲衫啊、鞋襪啊，去旅行啊，佢哋就開始冇用咁多鐳啦，所以佢哋賺嘅鐳就開始越嚟越少。然之後慢慢地就開始有人失業，你周圍啲朋友冇工作。然之後開始有啲親戚朋友開始借鐳，
開始冇工作，然之後呢啲就係一個壞消息嘅開始啦。第二個就係呢個央行嘅呢個政策啦，係咪？當你見到嗰個央行開始收緊佢嘅政策，開始加息啦，或者佢開始減少呢啲市場嘅呢啲資金供應嘅嗰陣咧，就開始唔人類啦，你就要特別小心，因為呢啲政策咧會令到佢哋呢啲資金嘅成本上升嘅，就嗰個市場嘅流動率就變得更少啦，然之後對呢個股市會有一個好負面嘅一個影響嘅。第三點啦，就係投資者嘅呢個情緒，身邊嗰啲朋友咧就開始變得好焦慮、好不安。開始輸累啦，然之後你就成日聽到佢哋講啦，跌咗就買啦，跌咗係一個好嘅一個買入嘅機會啊，但係佢哋唔知會跌到更低處未見低，仲有更低嘅，所以佢哋就開始嗰個股市喺度跌，佢哋就開始叫身邊啲人去買啦，開始促進嗰個交易量，但係其實佢係輸緊累嘅，你就聽到好多呢啲聲啦，然之後但係都有一班人開始變得更加嘅穩陣啦，開始唔會咁樣去追高啊嗰啲啦。最後就係呢個市場嘅呢個走勢咧，你就開始見到嗰個股市喺嗰個高位開始跌啦，然之後好多呢啲大型嘅呢啲龍頭股啊，Big Seven嗰啲都開始調整，向下調整，亦或者係喺高位嗰度盤整嘅，所以你都會見到嗰個 trading volume 呢個成交量係逐漸咁樣減少嘅。呢啲全部都係嗰個市場變得越嚟越弱嘅呢個信號嚟嘅。所以喺呢個階段，我哋應該點樣部署咧？最穩陣嘅做法咧，其實就係減少你呢啲高風險嗰啲資產嘅呢啲持倉。如果你係有好多買喺高位嘅，你可以諗下點樣去斬倉啦，然之後喺咩位斬倉啦？因為其實呢啲時候都會有一啲反彈，一 cat rebound 死貓反彈，所以呢啲時候其實係一個好好嘅機會俾你去斬倉。然之後你就可以將你啲資金轉去其他嗰啲防禦性嗰啲資產啦，例如黃金或者債券啦。同時你都我建議你去持有一部分嘅呢啲資金啦，去部署下之後跌到谷底嗰陣係點樣去買入嘅。好，你唔需要好急地咁樣買嘅，你可以等佢跌咗之後，跌到谷底，然之後喺谷底嗰陣盤緊嗰陣先至去買，唔使急嘅，機會一路都有，留得青山袋啊，係咪？最後一個階段啦，其實就係一個最令人覺得絕望嗰個時候啦，就係呢個市場咧就有一個好恐慌嘅呢個情況啦、情緒啦，然之後個股市就開始大幅度咁樣跌啦，然之後嗰啲投資者就覺得呢個市場係嚟呃人嘅，全部都係詐騙嘅，呢個投資交易全部都係呃人嘅，就開始極度悲觀，完全冇晒信心。但係記住，其實呢啲時候咧，最黑暗嘅時候咧，其實就係開始會反彈嗰陣啦。嗱，我哋就分析一下有咩信號啊。第一個就係經濟數據極度悲觀，最明顯嘅咧就係嗰個失業率會飆升，好多人冇工作，然之後嗰啲就第一個就係好多人冇工作啦，然之後好多企業好多公司會破產，然之後你就見到日日都係負面嘅新聞啦，嗰啲媒體啊日日都喺度報咩公司破產啊，然之後有咩經濟泡沫爆啊，然之後呢啲就係全部都係負面嘅新聞。呢個時候咧就可能係一個股市已經見底嘅時候啦。第二就可以留意下呢個央行嘅呢個態度，佢哋當呢個經濟衰退到一個 level 嗰陣咧，嗰個央行就開始減息啦。佢呢啲其實係一個救市嘅一個措施嚟嘅，然之後開始減息就代表住咩？其實都係代表住
由呢個 bear market 轉做 bull market 嘅一個信號嚟嘅。第三就係開始周邊啲人嘅態度啦，開始選擇退出呢個市場嘅，就開始見到好大部分唔再講股票，唔再講開戶，然之後可能連嗰啲 app 嗰啲投資嗰啲 app 全部 delete 咗佢啊，唔再睇啦，因為佢哋已經輸到好大筆鐳啦，輸咗幾百萬幾千萬啦，係咪？呢個咧其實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信號嚟。點解？因為其實其他嗰啲咧，你可以自己去留意。其實但係呢一個咧，周圍人嘅呢啲情緒啊，呢啲態度啊，係有眼見就得㗎啦，唔使特別去做一啲研究嘅。到當大部分嘅投資者完全放棄嗰陣咧，就係呢個股市見底個時候啦。最後一個特點咧，就係呢個市場嘅表現啦。嗰個股市嘅成交量會極度之低嘅，都你見到其實佢嘅交易量係低，係因為嗰啲散戶已經唔再入場啦。但係你會見到嗰啲大機構咧就開始靜雞嘅咁樣入場啦，都有啲優質股啊、優質公司，佢嘅股票就開始企穩啦，再有一啲負面嘅新聞都跌唔落去嘅，嗰啲好嘅公司就已經見底啦。代表住佢哋已經見底啦，然之後呢個就係一個市場會慢慢轉好嘅呢個跡象嚟嘅。所以呢個階段佢點樣去部署？其實咧呢個階段就係一個最好嘅一個建倉嘅一個時候啦，因為一個股市啊嗰個公司嘅嗰個估值已經跌到好低啦，外賣咧就去買嗰啲有質素嘅嗰啲股票啦，然之後你就可以等下一個擴張期。然之後你就會大鐳啦。其實你可以記住巴菲特講嘅嘢嘅，因為佢講過一句係別人貪心嗰陣我就要驚啦，但係別人驚嗰陣我就要貪心啦。其實係好適用喺呢個股市嘅週期嘅。好啦，然之後呢啲其實都係呢啲數據咧，其實全部都係可以去判斷一個股市嘅一個週期嘅階段嘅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工具嚟嘅。第一個生產總值就可以睇到佢嘅一個公司，一個美國啊，開始生產越嚟越多嗰啲嘢去俾人哋去買啦。如果佢嘅呢個 GDP 係升嘅話咧，就代表住佢嘅經濟越嚟越好啦。如果跌嘅話咧，就代表住開始從嗰個牛市轉做熊市啦。第二個就係嗰個基金率啦，嗰個 Fed rate 啦。Fed rate 就好簡單嘅，減息就係牛市，加息就係熊市。第三，失業率咧就係你可以去睇最新嘅失業率啦，但係你其實都可以從你身邊嗰啲親戚朋友嗰度知道嘅。第四，股市嘅交易量啊，到股市嘅交易量，如果係升緊嘅話，就代表住係牛市；跌嗰陣或者係 at the lowest bottom 就係熊市啦。然之後嗰個市場嘅呢個情緒啦，其實你可以睇下，其實唔需要做 research 嘅，呢個身邊朋友會同你講嘅，都得閒就去下你公司嘅茶水間啦，你就睇到其實佢哋係對呢個股市係有咩反應啊？得閒就約下啲身邊嘅朋友飲下茶啦，睇下佢哋賺錢定蝕錢啦，係咪？之後 IPO 嘅呢個數量啦，因為全部公司咧其實都愛喺呢個牛市嗰陣係上市嘅。然之後，如果個 IPO 嘅數量係一路咁樣升，一路咁樣升嘅話咧，其實我注意一下係好危險嘅，因為佢哋代表住係到第二個階段㗎啦，繁榮期就嚟轉做熊市㗎啦。然之後最後一個就係嗰個散戶嘅投資者嘅一個數據啦。然之後其實都有數據俾你睇嘅。然之後呢啲其實係一啲網站啦，你可以睇下呢啲數據嘅。然之後睇到個 GDP 其實佢由2020年開始就一路喺度升啦，代表住股市一定繁榮啦。到其實佢跌到嗰個谷底嗰陣咧，就可以開始諗下點樣去賣啦。如果你愛呢啲數據嘅話，其實你可以留意
留意下低呢個網站啦，或者係自己 Google 自己揾都得嘅。第二個就係呢個基金率，收基金率，佢開始減息就代表住牛市，開始加息就代表住熊市。失業率啦，失業率最簡單啲嘅，但係呢個唔使做research都得嘅，周圍嘅人會同你講。然之後呢個就係呢個投資者嘅呢個情緒啦，你可以睇下啦。藍色嗰啲就係望跌嘅，然之後紅色嗰啲就係望漲嘅。好啦，其實呢啲就係全部你可以揾到嗰啲數據啦。然之後今日呢堂課咧就到此為止。如果你喺 Usmart 個 APP 操作上面有咩問題嘅話咧，用戶有咩問題嘅話咧，可以聯絡下你嘅客戶經理啊，係喺呢個 App 嗰度下低嘅我嘅撳入去，就會見到你嘅嗰個客戶經理嗰個聯絡方式啦。然之後，如果你有同我傾偈或者有咩問題我問我嘅話咧，都可以喺呢度 contact 我嘅。左手邊呢個就係我嘅 Telegram， 右手邊呢個就係我嘅WeCom 啦。如果你係用嗰個 WeChat 嚟 add 嘅話，就 add 我嘅 WeCom 啦。其實而家係咩時候咧？係第二個階段定係第三個階段咧？其實好容易判斷嘅。你哋自己諗下，而家到底係第二個階段定係第三個階段？然後而家到底我要做啲乜嘢？係跌就買啊，定係開始部署下一步啊？你自己諗下啦。然之後呢個就係我哋最新建立嘅呢個 Telegram 嘅群組啊，因為其實我哋有好多 WeCom 嘅 group 嘅，但係有一啲唔識中文嗰啲人就唔係好方便啦，所以呢個 Telegram 嘅 group 就會對呢啲用英文嘅朋友比較方便啲。好啦，其實投資咧就好似種田咁樣嘅農夫咁樣，我哋配合呢個四季嘅呢個規律嘅，春夏秋冬，春天就播種，夏天就養護，秋天就收成啦，然之後冬天就休息，然之後就同呢個股市一模一樣，有跌有落係好正常嘅嘢嚟嘅。最緊要就係學識點樣去判斷呢個階段，然之後係呢個階段我哋做啲乜嘢啦。投資我哋睇得長遠啲，我哋做得精明啲。希望大家可以用今日學到嘅嘢喺投資路上行得更遠，賺得更多，企得更穩。OK，多謝大家。